今年咧我第二年翻嚟 SMMT 嘅 test day， 同上年個心態都幾唔同嘅。上年我記得個重點就係去同好多唔同嘅車廠第一次見面啦，感受究竟英國傳媒生態係點樣。一年過去咗，做嘢多咗，咁不過可惜嘅就係今日會出現嘅車嘅資料咧，其實早2日先出現嘅啫。做 research 咧係得可能夾埋半日到嘅啫。咁如果應該有啲咩講漏，多多見諒啊！飲埋杯咖啡就出發啦。啱啱咧聽完簡介會同埋 safety briefing， 咁就可以正式開始試車。咁都同大家好簡單咁介紹下呢個地方先啦。呢度咧就叫做 Millbrook 嘅 Proving Ground， 咁啊同上年係同一個地方嚟嘅。咁就係一個好大嘅環境可以試車啦。咁呢一度咧就係啱啱頭先聽 briefing 嘅地方，係即係啲廁所啊、叉電啊、食嘢飲嘢嘅地方啦。咁呢一度咧就係好似一個集中地咁樣啦。咁所有唔同嘅車廠就擺晒佢哋嘅車喺呢度啦。咁同埋今日個天氣都唔錯。我記得上年係有啲陰天啦，有啲涼，有啲大風嘅。今年就唔係所有車廠嚟晒嘅，好似譬如 Audi 啊、Jaguar Land Rover 嗰啲都冇嚟嘅。哇，好曬！咁不如我就行到邊講到邊啦。呢一啲車咧，你見到上面有啲唔同顏色嘅 sticker 啦，咁就代表係可以去揸去試車嘅。咁有唔同嘅顏色代表唔同嘅路線咧。咁而呢一啲冇 sticker 咧，咁即係就係 static，就咁擺喺度展示出嚟嘅啫。真係冇諗過第一架咁啱喺度，而又想介紹咧，就係我身邊呢一架 DS3 電動版啦。其實喺我未買 MX-5 之前咧，係有諗過買 DX3 嘅。呢一架咧就係2023年初嘅時候啱啱推出嘅新版本啦。好多嘢都唔同咗，譬如佢成個鬼面罩啦、頭燈板嘅設計啦，你都好明顯見到係 sharp 咗好多。同埋成架車咧而家就稜角多咗啦，即係3尖8角嘅位啦。好啦，出發啦！咁啊，今次係我第一次揸法國車啦。咁其實 DS 呢個牌子咧，老實講，因為香港冇咧，自己嘅了解咧都唔算好多。佢嗰個 A 柱咧幾擋視線嘅。呢架係迷你 SUV 或者叫 crossover。DS 咧其實就係 Citroen 嘅一個豪華牌子啦。呢架車嘅價錢係同級嚟講係算貴嘅。咁啊，黃色條路線咧就係上山。我上年都好記得呢一條路啊，有啲似大霧山咁樣嘅。佢個 maximum speed 咧就係55啦。咁啊有好多上斜落斜嘅地方嘅。咁咧話呢架車咧雖然係一架電動車，但係有少少踩極就唔係好去嘅。咁當然啦，其實而家咧我都有少少反思嘅，即係試呢啲車係咪真係要試佢高速嘅表現咧？即係話以前做雜誌嘅時候，咁我覺得係無可厚非嘅。咁但係其實而家試呢啲實際用嘅車，快當然要試下佢快揸係咪得啦。咁但係更加重要嘅就係用翻一個用家嘅角度去出發啦。啱啱咧好快咁就揸完一轉啦。DS3 點解我之前好想買咧？就係覺得佢個外形有啲特別啊。咁又細細架我中意啦，但係又叫做擺到下嘢咁樣。咁而家新2023年呢個版本咧就再型啲啦。咁頭先揸過呢個電動嘅版本就叫 E-Tense， 105匹左右啦，行到200幾個 miles 嘅。比一般嘅同級嘅車貴啦，即係我覺得有啲似，譬如你話 Q2 咁啦，即係佢呢個 class 值唔值咧？我睇落去咧，覺得啲嘢用料啊嗰啲係高級嘅，但係你話係咪值得呢個價錢呢？一架咁細架嘅車揸落去咧係高級嘅，但係你唔會當佢係一架好好揸嘅車咯，即係真係代步車，舒舒服服嘅，即係就算頭先啲路好爛，佢都唔係好傳到上嚟一架高級嘅細車咁。最後睇埋後座啦，我冇諗過連我都好難入去嘅。買得嘅話咧，睇嚟都真係要好有愛啦。我覺得自己其實嚟親呢啲 event 咧都幾理咁 hea 嘅，因為嗱手攞一部 GoPro 啦，跟住呢度有部相機，跟住有腳架咁樣，跟住一陣間見到面咧，又可能要派卡片咁樣。呢一架咧坐咗入嚟嘅就係 Jeep 全新嘅 Avenger， 咁就係佢哋第一架嘅電動車啦。咁其實個 size 就真係好細架，因為佢哋最細架車嚟嘅。咁我印象中就冇4驅啦，初步感覺都幾膠。呢架 Jeep 如果做電動唔行越野嘅話，唔知有冇 point 呢？後面嘅話咧，其實就係咁樣嘅。咁呢個係正常嘅位置啦，一個攤大嘅手掌位都冇嘅。坐5個人，我懷疑都有啲勉強啊。咁啊，但係講樣嘅話咧，我覺得係 OK 嘅，即係幾 Jeep 啦，電動化得嚟係難得做得幾剛強咁樣嘅。點解我咁快翻嚟呢？因為啱啱試咗一架車啦，跟住有少少阻滯。首先就係個吸盤其中一個爛咗啦，突然之間可能因為天氣熱啦，跟住啲電就去得好快，咁我決定而家飲啖水，叉個電先。明明諗咗起碼有10架車想試嘅，時間都非常之緊張啊！當然啦，今日重頭戲就係試 Giulia 啦，同埋 Tonale。不過而家暫時都有人試緊，咁啊一陣間再翻嚟試啦。嗱，今日有好多車要試，咁係依架標誌咧，我想入去睇下先。就好似未試過坐入去新款標誌嘅車廂入面。
原來佢個軚咧都幾細，咁而家坐緊呢架就308啦。頭先都望過啲408，我覺得有少少真係好 niche 嘅，因為你唔知話佢係房車啊、hatchback 定係一架 SUV 好嘅。咁308就易搞啲，大家都好熟悉嘅 hatchback 啦。咁佢個軚咧都幾型嘅，聽到一啲用家咧都係話個軚盤會擋住個標板嘅，好似都坐得幾低下喎。即係如果你係我嘅話咧，我嘅視野咧就係咁樣嘅啦。咁啊矮仔視野俾大家了解下先。呢一個就係傳説中嘅 3D cockpit 啊，即係叫 iCockpit 啊。軚盤咧已經係最高嘅喎，即係呢個係我嘅視線啦。咁就啱啱好 block 咗個標板。咁呢架標致308咧，其實就冇 plan 過要試揸嘅，咁啱翻到嚟有邊架咪試邊架咯。講俾大家聽，我當下試到有啲咩感覺，摸落去睇落去覺得係點樣咯。一路行一路講，咁就同埋唔知點解咧，見到啲寶馬、Benz 好似冇乜興趣去試咁樣嘅，硬係想試啲所謂小眾少少啦，法國牌子、意大利牌子，可能因為香港冇或者少啲啩。頭先第一架就揸電車啦，而家揸翻油車。咁你問我咧，我就梗係揸油車啦。軚都好輕好直接嘅，我頭先着咗燈甩甩地喎，嚇一嚇。其實一個圈就好快啊，咁啊往快就翻去啊。但我發覺呢架車好似快少少咧，就即係可能慢慢揸會開心啲嘅，即係可能加埋呢一架係 hybrid 啦。但係我係好中意呢一個車廂嘅設計，好似一個真係 cockpit 咁樣啦，咁樣包圍住你嘅，型嘅。同埋你見佢呢啲 stitching 咧都做得幾高級嘅，用唔同嘅質料去拼咗出嚟啦。即係呢度有啲膠咯，咁就有啲鏡皮啦咁樣。始終呢個係即係山路嘅路段咧，等於你可能要揸一架 GSC，即係一架 hybrid 嘅車走上大霧山，都唔能夠劈得佢太盡嘅。即係我相信喺普通城市揸咧，呢架車應該係幾唔錯，因為感覺到係幾高級啦，都正嘅。雖然一講標致，我就諗起佢以前嘅 hot hatch， 咁但係呢一架就一定唔係刺激噶啦，隔音係做得幾好嘅。只要唔好用一種催逼佢嘅心態去揸，都不失為一架幾平衡到各方面嘅車嚟嘅。我想講咧，等極都仲未等到架 Tonale 翻嚟啊！嚟嚟去去都仲係有架 Stelvio 喺度啦，跟住 Giulia 又係走咗，仲未翻嚟啦。究竟我等到幾時先至有得試啊？終於等到呢架車翻嚟啦，咁就係 ID Buzz 啦。頭先我咧專登企喺嗰個位喺度等啊，見到佢一翻嚟咧即刻走過嚟。原來佢個 badge 咧咁樣睇都幾大，成手咁大，成架就跟翻當年 Type 2嘅設計去做嘅，變咗電動車啦，係 van 仔嚟嘅。其實而家呢個市場上咧就非常之少噶啦，我覺得同當初個 concept 都非常之接近啊，同埋咁佢係 two tone 色嘅，白色、黃色，另外仲有架綠色嘅頭先。當初咧，我覺得佢叫做 ID Buzz 呢個名咧就有啲難記，有啲奇怪咁，但係而家用耐咗，俾人霸咗佢嗰個底盤咧，就用翻呢個 MEB 啦，咁就係 ID3、ID4、ID5 同一樣嘅。咁聽聞揸落去咧係有驚喜嘅，都係俾人捷足先登啊！咁等下一架啦。咁講我又唔係一個傳媒啦，我只係一個獨立中意拍下片 part time 叫做車嘅 YouTuber。我諗我都有權拍一啲我中意嘅車，咁我亦都唔需要好似事正嘅傳媒咁樣好中立咁去測試啲車啊嘛。即係譬如我中意 Alpha， 我實話佢好噶。咁我唔中意有啲牌子，咁我咪唔試咯。咁嚟到呢邊咧就係 Citroen 啦。呢個牌子其實相對於香港人又係一啲比較唔熟悉啦。咁佢哋而家有汽油車啦、hybrid 啦、plug-in hybrid 電動車都有。咁其實而家好多品牌都係咁樣做噶啦。佢哋呢架 C3咧亦都係其中一架英國可以買到最平嘅車啦。如果買舊車咧就買啲 Ford Fiesta 啊，或者係啲 Jazz 啊嗰啲咁就好平。而家其實新車咧 C3 講支10萬頭咧，即係萬零磅咧就買到一架啦。咁當然 Kia 嘅話 Picanto 咁啊，應該係而家最平嘅車嚟嘅。E-C4X 咁就係算係新 launch 啦。咁其實佢同頭先408咧係有啲異曲同工之妙。你見佢係高身少少，咁同時間係有個 fastback 尾咁樣，即係又係幾個車款嘅混合體。咁呢架就 C5 Aircross 啦，好似香港係咪都有啊？定係香港已經冇 Citroen 呢個牌子？咁我哋而家嚟到現代啦，呢一架 Ioniq 6咧，其實我都自己幾想試嘅，咁但係而家入面有人試緊啦。咁雅底咧，其實就同呢一架 Ioniq 5一樣，咁而家 Ioniq 5香港都有啦。咁而 Ioniq 6咧，哇，我覺得佢個樣同 Ioniq 5一見到嗰下一樣咁驚喜嘅，即係都係有種好型嘅感覺。個 feel 有啲似 CLS 啦，但係未來版同埋更加科幻感強啲，令到呢個尾咧係一路咁樣斜落去啦。我覺得係同 Ioniq 5一樣，都係有種好微妙啊，
即係有啲似，但係又唔係 exactly 一樣。你可以睇下呢度咧個軚盤啦，跟住加幾點嘢啦，好熟悉啦，應該見過啊。咁但係呢一個 mon 咧，好似 Ioniq 5係咪唔係咁樣？一樣嘅話咧，就係都係嗰種好簡約嘅感覺。咁但係我自己估計好賣嘅話，應該就隔離 Ioniq 5。始終而家係一個即係 SUV 嘅世代啦。但係頭頂嘅話咧，我而家坐咗中間呢個位，咁其實就到頂嘅啦。因為始終你要營造一個 coupe 好流線型嘅車尾咁啦，咁所以就後座要犧牲下啦。咁但係腳位嘅話咧就冇問題嘅，係頭頂爭啲咯。哇，仲要後座乘客都有暖凳添啊！咁啊後面仲有兩個Type C 位高級嘢嚟嘅喎。咁而家咧就係開始放飯，唔係嘅，應該係話 lunch break 咁樣啦。咁就有啲自助餐可以攞下。上年可能因為啱啱過到嚟英國啦，我仲話啊好唔慣呢邊食嘅嘢凍冰冰啊。今年咧佢有啲暖嘅嘢食喎，即係都係啲薯條啊、焗薯啊。我而家對於呢餐午餐非常之滿意啊，暖肚嘅，食得飽嘅，跟住又有咖啡飲。咁拍片咧其實一啲都唔簡單嘅，咁所以再一次要多謝今集嘅廣告商 Surfshark。無論你喺網上買嘢定係只係 check 下 email，都有機會俾人盜取密碼同埋重要嘅個人資料。VPN 除咗可以要嚟翻牆避開網絡封鎖之外，仲可以加密你嘅上網，隱藏網絡行蹤，保障翻個人私隱。Surfshark 嘅 Clean Web 功能可以令到你上網嘅時候免受廣告、追蹤器、惡意軟件同埋釣魚程式嘅困擾。無論你係用電話定係電腦，用 VPN 都可以好輕鬆咁樣轉換 IP， 睇其他地區嘅限定影片，又或者係用更加抵嘅價錢去 book 機票酒店。佢哋喺全世界有超過3200個伺服器，遍佈100個國家地區。另外咧 Surfshark 佢哋係冇限制你嘅設備數量，亦都有30日退款嘅保證。而家只要用呢一個優惠碼就可以享有特別嘅折扣優惠，同埋額外3個月免費。有興趣記得去下面資訊欄度睇下啦。我唔知你明唔明？呢個應該係我見過有史以嚟最唔係張嘅張啊！咁其實呢一個都係啊！呢一架 Stepway 咧，終於就搶到手啦！坐落去咧，嗱係有啲 basic 嘅，即係呢啲就布料啦，呢啲就膠啦。咁但係你諗下喎，呢架車幾多錢啊？10幾萬港紙就買到一架，仲要係升高咗少少啦。當佢係而家好 hit 嘅嗰啲 Fiesta Active 啊、Jazz Crossstar 咁樣，即係升高咗少少，加個頂架，即係輪拱加啲膠邊咁樣，咁成件事就越野少少啦。咁呢架就係棍波嚟嘅。好，出發。好似冇揸過其他車嘅棍波，即係自己車以外，哇！好似好日本車咁樣咯，膠膠地、粗粗地，條路而家就少啲車嘅。我諗因為佢哋去晒食飯啩，咁啊嘈啦，3000轉嘅啦而家。哇！呢架車都好難好快噶啦。嗱，加速咧就 OK 嘅，可能因為係始終棍波啦，但係一掟彎咧你就 feel 到晒佢嗰啲 body roll 啊出晒嚟㗎啦。咁又咁講，呢啲車你真係唔係要嚟掟咁，你真係要嚟實用嘅。哇，都唔敢太快呢架車，同埋你聽得出係粗粗地嘅聲，因為個斜度個落差係真係好大。我好努力咁上緊去㗎啦。咁我覺得呢個價錢就有翻呢個質素咯，應該係咁講。你要應該有嘅嘢咧，佢都俾到你。咁同埋個 design 係 OK 嘅，我覺得即係唔算話 cheap 得好緊要咯。前面呢啲格仔布咁樣啦，我覺得係靚嘅。譬如前面呢個標板咁樣咧，已經係好似好耐冇見過嘅。呢個應該唔係數碼標板嚟嘅，係啲真係實體嘅標板。不過後面有啲光咁樣打翻上嚟啦。所以我覺得有啲 surprise 喎。即係如果我想買架新車，又想擺到鞋嘢嘅，呢個價錢 OK 啊！終於咧，我哋可以睇到呢架 Tonale 啦。佢就係一架小型嘅 SUV 啦，係佢哋第2架。咁佢哋有2款啦，有 Mild Hybrid 同埋 Plug-in Hybrid。咁我決定咧入去後座坐下先。而家咧就坐咗喺中間呢個位，頭頂其實哇都仲有好多位喎，即係正常當你去到呢度啦，咁其實都仲有一定嘅空間嘅。咁但係你唔好忘記喎，呢個唔係啲咩大車嚟喎，佢個 class 其實係啲 X1 啊、XC40啊嗰種咁細 size。張凳咧佢係啲布加皮夾雜咁樣啦，又有啲縫線咁樣，有少少跑味嘅。咁而我隻腳咧嗱，前面咧我係未校我個座位嘅，大約係咁樣咯。咁呢度就升高咗少少咯，後面有出風口啦，咁啊後面可以擺下嘢。其實我係想試嗰架綠色多啲嘅，咁不過就費事太膚淺啦。我覺得佢個綠色係超靚，自動波嚟嘅。咁今日呢一架咧
佢就係 plug-in hybrid 嚟嘅。初步有睇過少少呢架車啲人嘅評價啦，咁就好多都話 plug-in hybrid 咧係好過佢架 mild hybrid 好多嘅，因為 mild hybrid 揸落去好多時候你覺得佢唔知想點咁啦，立啦同埋佢個 mild hybrid 有少少特別嘅，就係佢可以超級慢速嘅時候咧，仍然可以去用電去行，因為好多時候啲 mild hybrid 唔可以咁樣噶嘛，咁呢架咧係可以嘅。咁而家呢架 plug-in hybrid 咧就係行0.3啦，咁而呢一架咧齋行電嘅話咧，好似行到40零個 mile 咁樣，即係雖然我已經叫坐到最高啦，哇呢架仲要係冇電動調校噶啦，咁但係我又覺得又唔算話坐得好高喎，即係雖然佢係 SUV 啦，咁哇大堂太咧轉彎你就 feel 到真係好輕啊，同我第一次坐上我自己嗰架個感覺都係一樣嘅，就係哇啲堂太咁輕嘅咁啊個打燈聲咧非常之假，呢個冇 pedal shift 喎，次次覺得後面有架車跟住我就覺得好有壓力㗎。咁我諗咧，而家因為用緊係 N mode 啦，即係可能大家都知 Alpha 就有 DNA 3個模式嘅。咁我自己嗰架嘅話咧，你要去到 Dynamic 先至叫做有翻啲感覺啦。咁而家可能因為就係喺呢個 Natural 啊，咁所以就冇乜好洶湧嘅感覺嘅，踩極都唔去嘅。講到199，以我試一圈嘅初步感覺咧，係有少少失望嘅。呢啲時間去適應幾時行電，幾時行油。我估轉去 D mode 同埋手動轉波咧，應該就改善到。不過呢架 plug-in hybrid 喺油耗數字上係吸引嘅，問題係作為一架混能車，佢夠唔夠同佢嘅對手打呢？我哋見到佢成個頭泵把嘅 design 咧，都係新款嘅設計嚟嘅。見到佢呢個3盞式嘅頭燈啦，呢個三角形嘅鬼面罩啦，都係新款嚟嘅。Alpha 究竟係一個點樣嘅定位呢？好多唔同嘅德國車廠，其實佢哋都有呢一個 segment 嘅。究竟 Alpha 佢嘅價值喺邊度呢？佢成個 style 係唔一樣啦，即係你會覺得佢係比較小眾，但係行出嚟係有型。即係我自己覺得，好似變咗喺度 sell 緊自己架車咁啊，有少少與別不同啦，講一啲個性 style 咁樣。佢可能未必係最好揸，未必好似德國車咁樣，你覺得佢係剛硬嘅，覺得好 sporty 嘅感覺。但係佢係有一種玩樂嘅品味嘅感覺喺度。好，終於咧見翻呢架 Giulia 嘅 Competizione， 因為英國呢邊嘅車款多好多啦，即係同一架車可能有唔同嘅 model、唔同嘅 trim。咁啊 Giulia 我諗唔使多介紹啦，其實佢就係等於三系啊、C Class 啊嗰一個 segment 嘅車嚟嘅。佢呢個應該係 matte 嘅 finish， 即係唔係平時一啲令面嘅車漆啦。咁啊英國呢一邊咧就冇棍波版本嘅，得自動波嘅啫。嗱呢一架咧就唔同頭先嗰架 Tonale 啦，佢用咗紅色嘅縫線啦，滑頭軚冇扭好啊。呢一個咧係有 pedal shift 噶啦。咁不如睇下後座啦。咁佢後座咧都企理嘅，咁但係中間嗰個咧難為佢少少啦。前面呢個位咧係正常嘅位嚟嘅，唔係我嘅就正常噶啦。我就已經都頂到盡。咁奇怪嘅，明明 Giulia 應該都唔係應該都闊落嘅咩？爭取時間睇下個頭頂位啦。咁就係咁樣咯，係啊，即係以我高度都係得翻少少，咁其實係問水嘅。咁跟住你再就嚟喘氣啊！咁中間呢個咧就真係 Happy Corner 咯。咁我覺得點解要揀 Alfa Romeo？ 一來你係中意呢個品牌啦，中意佢嘅設計，中意佢背後嘅 passion， 中意佢嘅外形，中意佢嘅紅色。我又覺得如果我既然中意佢嘅設計，即係你冇可能樣嘢都十全十美噶嘛，一定要有啲嘢犧牲㗎。亦都有人話佢個內籠個設計係比唔上，即係而家你見到 Audi 啊或者 Benz 嗰啲嘢。我覺得如果你係用科技未來感嘅角度去睇嘅話，咁的確你睇翻呢一度咧。其實就真係冇乜話好特別嘅設計嘅，比較平實啦。你問我嘅話，我自己就覺得足夠咯。入面我都係要嚟揸車啫嘛，我唔需要即係你架車有好多唔同嘅配備，我都係要嚟揸，我係要嚟享受即係駕駛嘅樂趣，我要自我感覺良好嘅啫。我成日覺得只要用咗 Cupra 呢一個 logo 咧，有啲變形金剛 feel 咧，成件事就即刻型好多咁。好似呢一架咁啦，其實你打側睇咧都會認到佢個輪廓，其實就同福士嗰部 ID3 係一樣啦，用同一個底盤啦，同一個集團嘅作品。因為 Cupra 係一個 performance brand 啊，呢一架咧佢就撈低咗啦，喺 tuning 上面都有啲唔同嘅 ，Highline 都大啲嘅，揸上去咧應該係都幾唔同下。
一入到嚟咧就覺得好中意呢種綁驚被咁感覺啦，加埋呢一張都幾厚身嘅跑凳。原來 Cupra Born 咧入到嚟都同 ID3 個感覺都幾唔同。咁同埋一講呢架車咧一定要講嘅，咁就係佢嘅空間啦。因為呢一架其實真係一架小車嚟嘅，咁但係佢嘅後座咧，你會覺得係非常之闊落。你睇佢嘅外表咧係完全唔似入面個空間係咁闊落嘅。前面個 setting 咧係正常嘅位嚟嘅，咁但係我仍然係有哇海量嘅腳位啦，跟住咧你再睇埋我個頭位。都幾多咁坐到嚟前面咧 ，ID3 嘅感覺就翻嚟啦。你遮住個 logo 咧，你就會知道翻哦，呢架其實係架 ID3 嚟嘅。即係首先係呢個 mon 啦，跟住呢個細嘅標板啦，跟住同埋側邊呢一個即係控制後窗咧，撳咗 rear， 跟住先至再校開窗閂窗啦。咁但係呢一邊咧係都係型嘅，即係好中意呢種咁樣嘅設計啦。咁呢一隻好 signature Cupra 嘅顏色啦，簡潔得嚟係有啲型味嘅。咁跟住張凳頭先講過啦，呢度亦都係有啲 Cupra 嘅配色同埋 pattern 喺度嘅。咁我今次真係第一次坐喺架 Cupra 入面啦，揾咗一陣先醒覺咧，原先個波棍咧就擺喺呢個位，即係你當好似 Tesla 或者啲 Benz 咁樣。咁啊電車有呢個好處，一嚟就可以行得㗎啦。嗱，兩邊嘅視野非常之好啊，好通透啊！好明顯咧，行過啲路駁位嘅時候，你會 feel 到呢架車個 tuning 係真係想 sporty 少少嘅，係硬凳少少嘅。電車係真係唔同啲嘅，你會 feel 到重心低啦，成架車壓咗落去嘅。即係我知道 Cupra 係 sell performance 啊、駕駛樂啊咁樣啦，咁但係我又冇諗過，原來又真係幾好揸喎！即係仲要呢架係一架電車嚟㗎嘛，好 grip 好 grip。呢個彎，如果頭先架 Dacia 已經飛咗出去啦，哇，過山車咁啊！咁我諗呢架咧要嚟做 daily 真係唔錯喎。嗱，雖然如果我得一架車，我唔會買電動車啦。你諗下，第時10年之後，可能真係你必須要換電動車嘅時候，你都想揀架好玩啲、有趣少少嘅車噶嘛。咁可能呢一架都係唔錯嘅選擇嚇。今次仲唔俾我揾到機會擒入去，冇人嘅，睇下先。lock 咗我架車，死得唔通，因為佢哋已經要返歸，究竟有冇 lock 到咧？睇下先，係冇嘅。咁咧好快咁樣望一望啦。咁我覺得呢架車係超靚啦。嗱，呢張凳佢係雖然布凳，咁呢啲應該係叫做環保皮咁樣啦，係靚啦。佢呢一度咧有啲好似仿木質咁樣嘅設計啦，跟住成個好筆直嘅玻璃啦，好開揚嘅視野啦。咁揸落去應該係易揸嘅，因為始終 van 仔四四正正。咁呢一架咧綠色佢就襯翻係白色加綠色咁。我覺得呢個設計係真係超級靚啦。呢個咧就係5座嘅版本嚟嘅，係超級闊落嘅呢架車。咁跟住中間呢一度係電動車嘛，唔需要有波箱啦。咁中間騰空咗呢個位咧，就可以用嚟擺雜物啦嘛。嗱，呢一度喺中間咁樣入去啦。咁後面呢度咧就好似啲日本 MPV 咁樣啦，可以擺嘢飲啊，擺食嘢啊，俾小朋友玩又得啦。咁中間呢度又係超闊落啦，唔使度都知啦。咁門邊咧有得可以叉電啦，因為今日都算係咁啦。最後臨走咧都仲有機會俾我上到嚟呢架。咁頭先同其他傳媒朋友都有傾偈啦，佢哋話行山路嘅話，同一般嘅車冇乜分別，但係其實呢架係身形都幾大嘅電動 van 仔嚟㗎嘛。咁今日嘅行程咧大致就係咁樣啦，都試咗唔少車，起碼比上年試多咗㗎啦。咁而家就要喺龐大嘅車海之中咧去揾翻自己架車，係啦。希望條片剪出嚟唔會太過唔知做緊乜啦。咁我哋下集就再見啦。